大家好，今日呢條片咧，同大家解決一個問題，即係有啲朋友話買咗翻去之後，用呢個咪喺 Yoga 入邊講唔到嘢，即係而家我哋打開個 Yoga，撳住呢個咪，個畫面係冇任何反應，就講唔到嘢嘅。但係你控制部機咧係 OK 嘅，咁係咩問題咧？咁啊主要係因為個藍牙啦冇同呢部機做連接。你記得個遙控器係紅外線加藍牙嘅。即係你用得到，即係只不過係紅外線用緊，你移開少少再撳呢，嗱冇反應，要對住佢先有反應，咁咪表示個藍牙你未接駁。咁要點樣做呢？我哋退出嘅 Apps，翻返嚟呢度，上去上邊頂呢個藍牙呢個位置，撳入去，我哋揀中已經存在咗嘅嘢。然後將佢移除，移除咗之後就會出翻呢個配對畫面啦。咁喺呢個情況，你就撳實音量加減呢兩個掣，唔好放手。跟住你會望到嘅遙控器個燈啦，喺度斬嘅。咁跟住個 mon 咧就會喺度追呢個遙控器啦。追咗之後嘅遙控器就會連接咗。你可以試下唔對住佢。上下撳一撳，睇撳唔撳得到，已經撳到啦，咁已經連接咗啦。連接咗之後，我哋撳返回，離開呢個畫面，然後再重新打開嘅 Yoga TV， 再撳住呢個咪，變形金剛，就幫你揾到啦，就非常之簡單嘅。係啦，咁你又講唔到廣東話喎，唔緊要，係呢個 tick 嘅啫。如果揀咗上邊咧就國語，呢度就係粵語，呢度咧就係英文。其實而家搜索功能都用咗 AI 噶啦，咁揾嘢咧係會好方便。就算你停喺粵語呢個位置講英文，佢都 OK 嘅。嗱，我哋試一試 Walking Dead， 咁就揾到啦。就咁簡單啦。好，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拜拜。